做3樣嘢啊！我而家做3樣嘢，咁呢3樣嘢咧就應該就有不同嘅 consequence， 有不同嘅後果。而家呢個咧就地鐵嗰個範圍，即係我入咗呢個地鐵嗰度啊，就 specifically 咧就係地鐵嗰個 paid area， 即係已經入咗閘㗎啦，過咗個 turnstile， 過咗個轉閘嗰度。當呢張係八達通卡啦嚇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做嘅嘢啦，我當而家呢個係我要呃票 cheating behaviour 啊，我要呃呢個地鐵，我用一張即係唔屬於我嘅 status 嘅地鐵卡過咗個閘，咁咧就嗰啲職員就好醒目嘅，咁佢咧就 catch me on the spot， 咁我斷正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有3個 scenario， 有3個情況，應該係有不同嘅 consequence 㗎嚇。好，咁第一個情況咧就係點咧？睇住喎，第一個情況，我會大聲嗌嚇。第一個情況，你歧視普通話。我唔識講普通話，所以我用呢個香港話講。當我係講呢個普通話，再講一次啊！你歧視普通話 ，OK？ 呢個係 first scenario， 第一個情況。跟住第二個情況 ，Are you discriminating me for speaking English？ 呢個係第二個情況。你而家係咪歧視我講英文啊 ？OK？ 跟住 third scenario， 你而家係咪歧視香港話？嗱，3個情況，有3種不同嘅後果，或者你可以猜測下，你可以 make a conjecture，或者你心裏已經有數啦。OK？